Hello，姐姐你好嘛？ Hello，你好。你叫咩名啊我名叫 Emilia Noridasari，？Amy，你幾多歲啊？而家39歲， 39歲。你結咗婚未？有冇小朋友？結咗婚啦，有一個仔7歲。邊個幫你照顧佢啊？我嘅父母同我個老公。哦，OK。咁你嚟咗香港幾耐啊？我做過喺香港8年。8年啊？OK。咁你照顧過咩人啊？第一夫妻係照顧兩個小朋友同埋兩個老人家健康，係大埔。第二夫妻係馬鞍山照顧小朋友，10歲同一個太太。而家第三嗰啲係大埔一個小姐，同埋我做係中意係田，同埋照顧兩隻狗仔。哦，種田，即係要做種田，係同埋照顧狗。OK，好啊。咁你可以照顧小朋友，帶佢翻學放學係咪啊？係啊，識係啊。咁你煮餸中國餸係咪識煮好多中國餸啊？係，你而家係咪一個月都有要煮好多人嘅嘢食啊？點解嘅？係啊，2個禮拜一次有親戚嚟食飯嘅，日頭佢打麻雀，夜晚食飯咯。煮好多餸係咪啊？煮幾多個餸啊？煮幾多個餸啊？可以一次？平時10個餸嘅。10個餸咁犀利。OK， 好。咁你而家如果僱主即係冇房要 share room with 小朋友，咁你可唔可以啊？定係你想要 own room？你想要自己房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要自己間房啊，唔好意思啊。OK， 好啊，唔緊要。咁如果咧冇 Sunday holiday， 有陣時補錢俾你得唔得啊？得，可以。好，咁你識唔識洗車啊？有冇洗車經驗啊？有洗車。係有煙餐裝有洗架車嘅。OK， 好嘅。咁你照顧老人家可唔可以？照顧老人家得唔得？可以。都可以。OK。咁你打算繼續嚟喺香港咧工作做幾耐啊？做幾多年啊？How many years you want to stay in Hong Kong？ 8年啦。8年。8 years。OK。你都識講英文嘅係咪啊？你可以講英文嘅係咪啊？OK。可以。OK。So you can also assist kids English homework。homework 未必。Never. I never do it. Okay, never. But but you can speak quite well English, right? Yes. Okay, so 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幫你揾僱主啊。你完約係幾時啊？講一次先。2月23號2022月6年。OK， 下個年。OK， 好啊，唔該晒，好啦，再幫你揾啦，僱主啦，唔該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